嗱，Eva 想問下關於 career planning 啦。咁啊，我哋嘅年代嘅時候，一般人可能計劃都好長遠啦，5年後、10年後或者 one day 做 CEO。但係現今嗰個環境變得太快，亦都聽過斜槓一族啦。好多人計劃咧都係好短啊，係啦，短線啲啦。今年係點啦咁就住 career planning 或者 career，你有啲乜嘢嘅 tips 同我哋分享？第一點就係你一定要中意你自己做緊嘅嘢先，即係嗰類嘅工作。咁譬如你自己知啊，即係你真係應該話唔係好多錢嘅，但係你都想去做。嗯，甚至乎最佢就係我冇錢都做㗎啦。總之我搞得掂，咁你真係做緊你中意做嘅嘢啊嚇，因為你有個 passion。咁啊，唔係個個都係咁啊。咁呢個第一點啊，但係即係要開心嘅就係因為你做緊嗰樣嘢，你已經有快樂啦。第二點嘅咧就係喺而家呢個咁樣嘅世代裏邊咧，就可能要我哋叫做 go with the flow 啊，呢種邊即係隨遇啲。係因為好多時你要開放啲，睇下有啲乜嘢會發生。即係你越揦得緊，有陣時你越想追求某一啲嘢，可能其實你越係會失去。咁喺一個混混沌沌嘅世界，有陣時就係 go with the flow。咁喺個海洋裏邊有一句話就係話，an empty bottle stays afloat on the waters of this world。咁簡單啲講就係呢個 bottle 咧，就裝晒嘢咧，佢唔會浮喺水面㗎。但係佢個 bottle 其實佢空㗎嘛，咁佢咪可以比較真係隨緣啲啊，亦都做自己中意做，咁啊睇下有啲咩機會咯。好好啊，呢個都我諗起李小龍嗰個 Be Water，即係好有彈性同埋有引導。我諗都係呢個世代啦，呢個時間裏邊，我哋做 career planning 咧，即係唔係一條直線啦，都準備係可以彎彎曲曲嘅。好似你分享咧，最緊要揾到自己個 passion 啦，同埋自己嗰個能力咧，可以喺個工作裏邊 create 到一啲 values、一啲價值啊。Thank you。